你講啊。做咗你嘅粉絲好耐噶啦。我知啊，啱先阿豆列落咗佢，你把聲音同佢好似，點啊，靚仔？本嚟咧，我上嚟想同你講咧，我係想請你飲喜酒嘅。多謝，幾時？不過咧，我同我女朋友咧識咗8個月，相睇識嘅。我拉你講啊，我同佢約會啊都有57日啦，但係咧有40日咧都係我埋單噶。你等等先啊，豆啊，唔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識咗幾耐啊？8個月，約咗57日。係啊，有40日係我埋單嘅。然之後咧，即係每一次出去食飯啊，即係我哋兩個人食飯啊，撐腿腳啊，全部都係點菜嘅，唔係食快餐嘅，都唔會低於100蚊嘅。即係兩個人食100蚊咁多啊？100蚊以上，唔低於100蚊嘅。哦，咁佢都幾大食噶喎。甚至咧咁多次出去開房咧，都係我俾錢嘅，佢從來都冇主動過出過一次錢。咁孤寒嘅個女嘅。其實老實講啊，我唔係計較啊。但係少數怕長計啊嘛，只不過呢啲錢加埋埋都唔少錢噶，係咪？同埋咧，我睇得出咧，佢好似真係唔想同我走落去，真心嗰隻。點解？嗱，今個月比較特殊啲，5月份，我就唔計呢個5月1號啦。咁5月份有3個節日，大家唔知唔知咧？第一個5月14係咩節？唔知。白色情人節。5月20號唔使講啦。仲有一個5月27號。5月27號係咩啊？和愛次，即係我愛妻，呢個都係算節日嚟喎。我一開始係唔知噶，因為佢經常咧就分享啲視頻俾我睇，我先知嘅。每個節日我都要發520俾佢。唔發嘅話，佢就話我冇儀式感啦，冇佢心啦。都幾拜金喎。同佢媽媽過身。係啊。都唔算拜金嘅，咁你唔做嘅話，佢話你唔做咪俾人做咯，咁樣你唔做咪大班人做咁樣，咁潤我咯。激將法咁嘅，咁我冇可能唔做噶。而且咧，同佢媽媽過生日咧，我使咗300幾蚊買咗個榴蓮，但係除咗榴蓮，仲有其他水果嘅。即係我就想講咧，就係話，如果佢真係唔係我嘅結婚對象嘅話，即係換咗其他人，會唔會咁捨得先？大哥係咪？咩？唔係話唔使錢啊！唉，你哋啲人真係，即係我講出嚟就我計較。我唔係話你計較，即係，唉，算啦，唔同你講，唔同佢哋講真係啊！啱先咧，我咪話請你飲喜酒嘅。我呢段時間咧係同佢商量呢結婚嘅嘢嘅。咁上個月咧就查出佢有咗啦。即係你諗住請我要飲喜酒咧，就查到佢有咗 BB 係咪？都算係啊，都算係。咁我自己有豆嗰把聲嘅，多謝你嘅G17，多謝。你好啊，生元輝。咁我自己都36歲啦嘛，咁如果依家唔見啊，36。36歲咯。係啊，咁依家唔見，唔知等幾時啦，真係。但係呢個三寶話咧，57乘以300，咩300係咩意思？開房嘅節日啊，300蚊，死計喺嘅喎。呢個57，你連埋上嚟呢個三寶，咩加埋2000就等於19100。你呢個三寶喺度同你計緊數，睇下嗰個女人咧拜咗你幾多錢？唔係個月都發，咁啲節日啊嘛，今個月有3個節日啊嘛，特別啲噶嘛，5月14、5月20、5月11啦嘛。係呢3個節日都發多啫嘛。咁你講。啱先我講咧，我就發現咗個問題，就係佢有30萬存款。你點會發現佢有30萬存款噶？你好做數題，因為我同佢出去食飯，跟住咧佢有 friend 喺度，咁佢同佢 friend 傾偈嘅時候，我聽到嘅，佢唔知我聽到嘅，因為我去完廁所洗手翻嚟嘅時候，佢同我個 friend 講嘅，係唔小心咁講漏口嘅。佢一直都冇講俾你知。